超級大嘅公園啊！呢個唔錯喎，呢個可以咁樣坐幾好喎。哇，越嚟越高啦！哇，咩事？我高過你。你高過我，點解要縮嘅？好，今日去咗呢個 Pitt Meadow 啊，係咪 Pitt Meadow 呢度咧？就去一個新嘅公園啊，叫做 Harvest Road Park 嘅。咁啊，而家咧就係放鐘時間。咁啊，呢度幾正啦，有個大草地啦，跟住呢度就有得玩滑板嘢啦。然之後就有小食亭啦、廁所啦，有 water park 啦，同埋一個好大嘅、好高嘅公園啦。超級大嘅公園啊！隔離仲有勁多呢啲松樹啊，睇落就咩都有啦。咁啊，大個啲嘅 park 啦，跟住有 zip line 啦，跟住又有 swing 啦，又有啲細個啲嘅玩啦。咁就好似幾好啦。係差啲係因為而家係陰天。呢度個戶外咧係呢個大人咧係要俾錢嘅，大人3個2啦，跟住18歲樓下到12歲咧係2個幾咁樣咯。I'm coming! I'm coming! 咩叫 cookie 啊？你嘅呢個唔錯喎，呢個可以咁樣坐幾好喎。得啦，我可以控制咗。哇，越嚟越高啦！哇，咩事？我高過你。你高過我。哦，咁樣落嘅。嚇！你而家先知啊？原來可以舉高㗎呢個。要，我頭先攝咗隻腳落去嘅。知唔知你彎縮腳冇啊？有咩喺度開住嘅喎？哇！點解要縮嘅？睇下係咪好高先。有細佬都玩 zip line啊，係啊，嗰個細佬嚟㗎，嗰個係細佬嚟。你而家已經可以由呢一度咁樣擒過嚟咯。有個炸兩喺度。左手係啦，咪係咯，搞掂啦，咁就跟住印上去啦。哇 ！Good job， 嗶嗶。公
公園旁邊有廁所。哇！哎呀！踢過嚟！哇 ！OK，Are you ready？ The next day. 好，今次咧就嚟呢個 Cameron 嘅 Recreation Centre 隔離嘅 library。咁啊，呢個 library 咧，而家就喺呢個 Low Hip Mall 入面啦。呢個 library 咧就相對於其他咁多間咧都係好細嘅，咁啊佢再同埋咧個 Recreation Centre 合埋咧，咁呢邊咧就可以有啲 activity 啦。呢度有公園仔咧，就係俾小朋友瞓喺度睇圖書嘅。咁啊呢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書啦。其實介紹圖書館嚟講咧，呢一間就冇乜太多特別嘅嘢嘅。呢度有啲中文嘅圖書啦，咁啊我諗小牛頓呢度我真係第一次見啊！呢度係睇得呢個圖書館度見過有嘅啫。Life Therapy 嘅 lamp 都有，即係呢啲咁特別嘅嘢。跟住 magazine 都有得借啦。批判性思維係我冇嘅嘢啦。跟住呢啲就係學英文、學法文嗰啲書啦。跟住呢度就係自己嘅 area 啦。呢度比較特別嘅咧就係有一個嘅 teen space 係 just for teen 嘅。跟住有一隻 DVD 啦，同埋自修室啦。咁冇啦，就咁多。要，你唔想要咩？我要呢個。細佬啊，你同哥哥 share 好唔好啊？我借呢本俾你睇住先。而家呢個 Walmart 咧改裝完之後咧，勁寬敞，感覺上大咗勁多。